最地道嘅風味擂粉啊！老細話識食咧，就一定要先乾撈啊，再飲湯。呢間小籠包就犀利啊，排晒長龍啊，加細糖啊！你又想食小籠包啊？嚇？呢度有啲炸嘢添，即係話無論你出身係富貴定係貧寒咧，讀書嘅機會都係平等嘅。大家睇睇呢條雕龍嘅石梯啊！全部都大有來頭啊！全部都係清朝皇帝嘅御筆啊！廣西特色啊，雷公筋啊！好嚟啦，我哋退房啦，就而家去緊食個擂粉啊，叫做咁，應該係有啲類似廣州嗰啲瀨粉嘅做法，即係擠出嚟嘅一條條。呢條唔知叫咩橋咧？哇！今日20零度啫喎，真係好鬼舒服喎，23、24度，即係好似冷氣咁嘅溫度。呢個街邊啲水果檔，呢度有間小籠包，小籠包排隊啊！一陣間試下咯。沒法解決。我哋嚟到呢個擂粉。而家見到個老細咧，就喺現場整緊柳州嘅最地道嘅風味擂粉啊！你睇下佢手頭上呢個特製嘅鐵擂殼，底下邊咧就有一個個窿喎。呢啲擂粉最特別就係個擂字啦，就將磨好嘅米漿咧倒入個擂殼入邊，喺滾水個煲上面咧就輕輕咁搖，米漿就透過啲窿仔咧，一條條好似銀線咁啊漏落啲滾水度啊，瞬間咧就燙熟咗成型啊！咁啊，成個過程咧就好似落雨咁。嗱，我哋嗌咗3碗1兩嘅，好，我再落啲料先。再睇下配料台咧，就有啲酸豆角啊、頭菜啊、炒花生啊、葱花啊、辣椒油啊咁啊，勁過細個嗰陣時嗰啲學校小賣部啊！撈起啱啱出鑊嘅擂粉，淋上呢個秘製滷水同埋肉末咧，最後再撒一把嗰啲花生碎同埋芝麻粉，就正到痹啊！老細話識食咧，就一定要先乾撈啊，再飲湯，咁啊拌勻晒啲滷汁，先至掛得住啲味道啊！食落去就滑捋捋，米香十足啊！彈牙又唔黐牙。喺我哋廣州咧，食慣咗乾炒牛河同雲吞麵，嚟到柳州試下呢碗非遺嘅擂粉，完全係另外一種境界啊！呢間小籠包就犀利啊，排晒長龍啊，加細糖啊，咁多人。呢邊就有食粥食粉嘅，哇！啲配料多到，全部一啱啱喎，粥巴原來叫做。呢邊啲小店都幾有煙火氣。嗱，呢家卷粉我跟他啦。呢個卷粉上咗台山啊，都有啊，就係豬腸粉中間捲咗些少肉，只不過佢呢度會再加啲汁咁樣。呢啲應該就係傳聞中嗰啲。即係一位粥，跟住咧啲茄哩咔啦嘢任食嗰啲，配料任加，等炒麵咯。嗱，弟弟豬唔食嘢，我哋又叫呢個炒麵俾佢食。呢條巷啊幾有早餐氛圍嘅。你又想食小籠包啊？就係攞個書包㗎嘛。點解拱我咧？哦，呢度有啲炸嘢添。呢個咪就係佢最好啦，食完個早餐啦，食咗成2粒鐘啊！咁我哋去文廟拜一拜，然之後就出發去賀州。咁啊，今次開闢咗新路線啊！梧州同賀州都未去過，咁啊賀州就中轉下咧，都係諗住。好啦，而家星期一就出發去文廟咧，咁頭先又話逢星期一休息喎，但係而家過緊節，咁啊再去搏一搏咧，睇下有冇摩托咧。哇！呢度江邊景色幾舒服，幾一流。
舍中意呢條文惠橋嘅，靚仔啊覺得。喺個水度游水啊！所以游水啊！人嘅定係波嚟？哦，波嚟。應該係整嗰啲泳道啊，哦，應該泳道。即係攔住啲人唔好太開，影響啲船。即係好多人喺呢個江度游水啊！哇，好乾淨喎！係啊，全國水質第一啊。OK， 我哋今日嚟到柳州嘅文廟。話說呢間嘢呢，來頭啊真係唔細啊。咁佢係始建於唐朝貞觀2年，全世界規模呢就排第4。千祈唔好以為文廟啊淨係拜神啊，佢原來係中國古代呢廟學合一嘅典範嚟噶。前邊呢度就係杏壇啦。杏壇呢個名點嚟嘅呢？係根據莊子嘅記載，杏壇係孔子當年周遊列國嘅時候，同弟子講學嘅地方。大家睇下呢個杏壇嘅設計，係四面開放嘅，從邊個角度睇呢，形狀都係一樣，取嘅就係孔子話有教無類嘅精神，即係話無論你出身係富貴定係貧寒呢，讀書嘅機會都係平等嘅。呢個理念咧，放到今日咧都唔過時嘅。咁行完前邊咧，我哋又終於嚟到今日嘅重頭戲大成殿啦。有啲老友可能就話：我喺山東曲阜都見過大成殿啦，呢個柳州有咩咁巴閉啊？柳州呢個大成殿咧有8項咧都係全國第一嘅。首先佢係高31.8米。係全國孔廟大成殿裏面最高嘅。咪住，上去大成殿之前呢，大家睇睇呢條雕龍嘅石梯啊！大家唔好以為係裝飾喎，呢條嘢呢係古代叫玉露或者係拜石嘅。咁啊，成個文廟最尊貴嘅嘢嚟嘅。因為以前呢，皇帝同文武百官行禮嗰陣呢，皇帝都唔可以踩中間呢條石梯嘅。咁皇帝咧同官員都係行側邊嘅啫，成個大成殿係用黃銅瓦蓋頂啊，斗拱同柱全部都係紫銅包裹，用銅量咧亦都係全國孔廟之最啊！我哋而家望到屋頂咧金光閃閃，當年仲係全世界文廟入邊最捨得使錢嘅一個。我哋望翻出去呢個位置咧，就係紅色嘅文惠橋啦。咁啊，好似一條彩虹咁啊，橫跨柳江啊。有句話咧就叫塔係筆，橋係墨，柳江係演台啊。咁啊，柳州嘅文采咧就係咁一筆筆咁寫出嚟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文昌塔就巴閉啦。喺其他孔廟咧都冇呢個文昌塔啊。唯獨柳州啊有呢個文昌塔啊，咁你又犀唔犀利？咁柳州呢塊石梯咧，雕嘅係2條龍啊，喺雲海入邊咧就搶一粒火珠，呢個圖案叫二龍戲珠啊，爆個冷門啊！通常皇帝嘅御路係雕9龍或者5龍嘅。文廟就唔同啦，因為孔子嘅地位咧就等同於皇帝，但畢竟咧就唔係真龍天子，所以咧就淨係用咗2條龍，即係俾足面，又唔會越禮咁解。經過咗大成殿之後咧，我哋又行到後邊呢一座上方下圓灰色琉璃瓦嘅建築，呢個就係厚德明倫堂啊。咁呢個好簡單，但係意義重大啊。佢係以前嘅教堂同學術講座嘅地方啊。大家知唔知咧？呢個明倫堂喺明代就已經有咁嘅設置啊，直到今日，柳州文廟每日夜晚咧都會喺呢度舉辦免費嘅公益課堂，俾全市嘅中小學生嚟到聽國學。帶細路仔嚟到呢度咧，真係勝過你喺屋企鬧佢100句啊！
咁你諗下，孝順父母、知書識禮，帶佢哋嚟呢個明倫堂坐半粒鐘呢，就好過做其他嘢啦。咁啊，大家去感受下呢個古代書院嘅氣氛，睇下自己個心呢就靜唔靜得落嚟啦。嚟到最入邊嘅一個建築呢，就係崇聖堂啊！呢個就係孔子嘅祠堂啦，同埋柳宗元嘅千年因果啊！崇聖堂呢係一座3層松檐尖頂嘅高樓，呢度以前呢就叫啟聖祠，係供奉同埋祭祀孔子先人牌位嘅地方。我哋嶺南人呢就最講究拜祖先、飲水思源啦。咁呢個崇聖堂呢，就係儒家文化裏邊慎終追遠嘅最佳體現啊！喺崇聖堂呢度呢，一定要同大家講下柳宗元同埋柳州文廟嘅姻緣啦。話說唐朝元和10年，柳宗元呢就被貶到柳州做刺史。當時嘅文廟係因為日久失修，落咗一場大雨，就連孔子嘅神位都幾乎沖爛埋。柳宗元點做呢？佢首先捐出咗自己1個月嘅俸祿，再同周圍嘅官員呢同埋富商籌錢，就發動百姓，就開工重修咗文廟。佢用親自撰寫咗柳州文宣王新修廟碑，咁呢個石刻就立咗喺廟門口。更加犀利嘅係呢，佢用親手辦學堂，請老師，連自己公務繁忙呢都要親自同啲學生上課。一時間呢，呢個衡山湘水以南嘅讀書人呢就聞風而至啊，以柳為師。咁所以柳宗元呢就幾乎憑自己一己之力，就將柳州同呢個無風漏族之中呢就拯救出嚟啊！咁所以咧，柳州嘅學風咧就達到嶺南第一。原來真係有咁多典故嘅。有句詩咧就係咁樣形容嘅，就話束塔為筆，尖綱為墨，以登台，賀學為書案，聚天地之靈氣，書寫柳州嘅文墨傳奇啊！寓意即係話柳州嘅後起之秀咧，攞起呢支筆，都可以沾柳江之水為墨，為國家棟樑啊！呢啲柱全部都係龍柱嚟嘅，你睇。其實正路嚟講係以前皇帝先可以用龍嘅圖案。哇！今日天氣夠晒靚，因為係琴日先至落完雨。呢個地板呢啲都好靚，滑溜溜、光靈靈咁。咁殿入邊呢，嗰尊鑄銅貼金嘅孔子坐像呢，連基座呢有成4.25米高。又係全國最高啊！咁兩邊呢，就係顏回、曾子、子思、孟子4位儒家弟子呢，就陪住一齊坐。但令到我哋最驚訝嘅第5樣嘢，大家抬頭望下個大殿天花呢，就居然有開天窗啊！呢個係全國仿古建築中嘅首創啊，代表咗天人合一嘅儒家思想核心。哇！真係咁講法，真係好巴閉喎。一邊呢就拜孔子，一邊呢就陽光透過天窗照落嚟，成個場面呢就夠晒神聖啊！大成殿入邊嗰幾塊牌匾呢，全部都大有來頭啊！全部都係清朝皇帝嘅御筆啊！正中間呢一塊萬世師表呢，就係康熙嘅手筆。左邊嘅德齊酬載咧就係咸豐嘅手筆啊，右邊嘅斯文在之咧就係出自光緒。咁你話皇帝都要俾面孔子啊？你話犀唔犀利啊？個個皇帝都要御賜一塊牌匾，要掛喺孔廟，
一嚟咧就表明自己嘅尊師重道，二嚟咧就想沾下孔子嘅文氣。連皇帝都要讀書，咁你話讀書緊唔緊要咧 ？OK 啊，文廟今日就參觀完啦，而且成功係參拜咗啦。咁我哋就今次柳州嘅行程就告一段落啦。而家又準備過河州。望住呢度。嗱，我哋試下呢啲白雲好啦，哇！個柳州廣西特色嘅雷公羹啊，涼茶嚟嘅。咁我冇加糖啊，試下先。冇問題。茶特色嘅。雷公羹。再倒路進入係咯。咁啊，試咗啲味道就係啲植物味咧，有少少似嗰啲油甘汁，即係啲咁多啊，即係類似嗰種。可以喎。係咯，即係佢又唔會話苦澀。係啊，即係純天然比較直。今次遊柳州就相對嚟講係比較深度啊。一來自己揸車，二來就好多景點我哋都唔使行，咁就揀下啲撩楞早餐啊。呢個文廟好在都有嚟睇喎，真係幾靚喎。OK 啦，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。咁啊，記得點讚訂閱我哋啦，下集有新片又唔好錯過啊！下集我哋會去賀州啊，咁啊睇下賀州有咩好玩好食嘅地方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